半場明顯咧，就雙方唔知係咪已經熟習咗對方啦，好放啊，打得有機會啦，1-0，南非入波，冇錯啊！取得第一個入球，真係一個簡單而直接嘅反撲就搞掂咗。查巴拉拿射入今屆世界盃第一球，冇錯啦！呢個入波好靚嘅就係嗱，我防守得穩，打個快速反擊，將個波擺落去，即時喺位度，周遊包仔咧就係左腳勁轟破網啦嚇！咁咧就係南非入波先，查巴拉拿好波。開正係嗰飯啊！呢位球員都出名快嘅速度啊！射嘅就好有信心喎，真係啊！撈射波網喎，遠處掛網入啊！好勁好靚，個波攞得靚啊嘛嗱，亦都咧你見到啦，龍門真係短啊嚇，完全咧真係咧摸皮都摸唔到。反應都慢啦！呢個波咧，實在佢真係力發千鈞，係一定靚啊！係啊，呢個都波難怪龍門係真嘅。兼夾佢走嗰個步咧走得好好喎，爆仔啊！真係一攞又攞得靚，但係嗰個快速反擊咧係真係呢啲就彭利來嘅功夫啦。好啦咁啊，南非咧果然部署成功啊，先開紀錄。咁啊都係要讚咧，查巴拉拿嗰個咧就係好有信心將個波送去上角啊！